小坑公園，再戰青碟有隻。又嚟玩個有隻。大炮啦！70度啊，幾直㗎呢個位？係啊，真係直啊！唉，哇，網絡都有啲兇險。但係如果呢度冇鐵鏈咧，領攀係要孭條繩放啊！呢條科冇命啊，係啊。影張相先，take個 photo。呢條喺條 Ash 度過咯，係要好貼埲牆。跟住呢度有個窿捐，呢度捐上嚟，難度啊4星。落翻嚟1/3亞郊遊徑，咁啊而家去白崖。白崖附近，白崖底，呢度繼續上白崖底，大隊喺前面。其中一個白崖底，有啲人爬咯，過嚟玩攀石，前面有啲鏈喺度。呢嚿石以前落過去，即係上一次咯，跟住過埋呢度咯，過埋呢度玩。我都見唔到你。啊，大隊喺度玩啊！冇啊！等啊！仲有人上緊嚟啊！爭石啊！對面5月影緊你啊！咁啊，但係影咧係要對面影過嚟咯。青山超多人。喂 ，hello，哇，你好型喎，咁以為？係，多謝。預震係咯，咁啊，震仔，拜拜。好啦，上啫，大家上啫。拜拜。排隊落緊去，落去望後溪係嘛？可能下邊大休，飲少少邊白先。冬天嘅高青山福地，我覺得係好靚嘅。拎咗支邊白嚟，一支針咁樣吉落去。佢未係最難，但係精。大休時間，預備起行。
拉線都可以黐得住嘅，拉咗㗎，拉晒。我拉咗線，有線頭喺度甩晒咗，俾我哋玩到。好，起行呢度係望后溪，有啲水，即係清西福地咧。望后溪係比較乾淨嘅，呢度大優 OK 嘅。呢橛嘅望后溪我又未玩過，上源啲咧比較。你睇個水質咧，佢唔係嗰啲泥沙污染咁樣，即係大優咧呢度開路 OK 嘅其實。上源啊，望后溪有少少密都大都好通。照計夏天有水都幾靚嘅呢度。去到個坳落返去呢個清大石澗啦。簷篷崖有少少倒及呢個位，有冇靚手扣啊？呢個位摸下先，睇爆唔爆到。你扣隻手落去之後，掗翻左邊。而家係嗰棵樹，呢個好難嘅。唔係，佢嗰個扣要掗翻左邊。嗰環簷篷崖青山。可以清大啊！Saw three ships come sailing in on Christmas Day, on Christmas Day. I saw three ships. 行下清大啦。清大石澗，咁都幾好水。四疊潭啊，前面四疊潭。四疊潭頭隊前面。Come sailing in on Christmas Day in the morning. And what was in those ships all three on Christmas Day, on Christmas Day? A little boy and a lady on Christmas Day in the morning. OK 喎，清大今日都 OK。清大下沿，哇！阿人按耐不住啊，浸啊！快浸啊！唔落啦！我哋除鞋添，你係咁花啫嘛。Oh, they sailed to Bethlehem on Christmas Day, on Christmas. 咁啊，清大石澗之後上嚟呢條山路出良景坳，上返去良景村嗰邊，好 easy 啊！呢條好平緩，好好行。好啦，最後行到去良景村放工。好，呢啲朋友，我哋下期再見。